呢邊廂一眾亂巫進行性感大鬥法，嗰邊廂亦有唔少人走文青路線。何韻詩就係其中一員啦。阿詩今次喺書展出書，仲請嚟黃秋生同一眾文化人寫序添。阿秋生哥就係佢以前我同佢同一間公司啦，咁即係佢由大家好唔熟。咁去到後來，其實而家都唔係好熟，不過即係好啲啦。咁但係即係因為嗰個上年發生嘅嘢，咁有時佢又會即係俾一啲意見我啊，或者即係大家會傾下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嗰個諗法上面有啲嘢好接近嘅，咁所以即係邀請咗佢寫啦。咁見唔到明哥個名嘅？明仔就佢係比較唔中意寫字嘅，係啦。咁我有問過佢咁。結果佢都係覺得好艱難咁啦，算啦，唔緊要啦。即係我覺得呢位戰友就咁，大家亦都成日見到我哋一齊啦，咁其實 OK 嘅。何韻詩今日現身書展宣傳新書，台灣藝人雞扒妹鄭嘉純、黃蓉同埋陶子津都有喺書展度宣傳寫真集。何韻詩擔唔擔心新書嘅銷量唔夠啲寫真集嚟呢？我諗唔會嘅，我相信香港人係有。即係大家都係想要有一啲內容嘅嘢嘅。其實我相信而家香港人係即係唔淨止係話我要啲好表面嘅嘢，即係反而當你可以去即係你講嘅嘢，佢會有一個共鳴嘅話，其實我相信大家係會支持嘅。係啊，同埋即係而家係咯，即係我諗大家唔好成日睇小群眾佢哋嗰個智慧咯，即係大家係想要一啲即係有內容啲嘅嘢，預計應該都幾好嘅。咁始終即係呢本書其實都係記錄咗即係上年直到今年成個即係我自己嘅變化啦，同埋即係同時香港發生咗好多嘢，即係其實都係記錄咗喺入邊嘅咁啦。即係由一個主流普通歌手變做一個即係獨立人咯嚇，咁呢個其實係我希望呢樣嘢其實可以鼓勵到其他嘅年輕人又好，或者即係普遍香港人。我哋而家係一個時候係即係好想去揾自己嘅定位啊！即係香港人究竟我哋嘅即係嗰個自己對自己地方嗰個身份認同啊，同埋各樣，即係呢個其實都係呢本書入邊我講緊嘅一樣嘢嚟嘅。咁你有啲咩招數谷銷量啊？冇喎，我個人咪就係嗰個招啦。霓虹人生光照萬物，於災難裏派出秘密。影響咁一定有影響嘅，即係個影響咪係我唔可以靠正常途徑去揾錢咯，即係正常 in 歌手，即係而家嘅歌手可能係你要靠廣告商，或者你要靠即係有啲客去揾你做嘢，咁係確實冇晒嘅。咁我就覺得即係既然係咁咪自己試下做第啲嘢咯，即係用第啲方法咯。包括我去自資做演唱會，包括我而家去即係自己出版自己嘅書，有餓唔死喎。大家都覺得冇㗎啦，即係只可以北上㗎啦，只可以咁樣去尋出路嘅時候，我覺得唔係啦，即係我覺得試下啦，即係既然都已經去到一個咁差嘅地步啦，即係所有嘅嘢，即係我哋已經香港人嘅空間已經被吞噬得咁緊要嘅時候，咁其實仲有咩？即係 nothing to lose， 我覺得係。如果根本你講緊嗰樣嘢，佢哋完全係冇任何嘅一滴嘅感動都冇嘅，咁你點可以 expect 佢哋會無啦啦去揞錢去支持你？即係咁，但係如果你做緊嘅嘢，包括你嘅即係成個人個態度，即係大家係認同，其實一定會有人支持你。即係我覺得而家其實我就係做緊呢個實驗，同埋證明咗係真係可以嘅，即係行得通嘅。即係接廣告，可能我可以有好容易就袋幾百萬咁，即係可以係咁嘅。但係如果嗰樣嘢係等於你要去放棄一啲個人嘅想法，或者即係你要
你要去即係磨滅咗好多自己本應有嘅，即係你嘅個性或者喺你嘅創作入邊應該有嘅一啲信息嘅話，咁我覺得嗰個好唔值得咯。唔靠大財團大機構，阿斯個張飛火速賣完。唔夠半日，4場醫館已實在地賣晒。原來唔靠攏人，唔賣帳，老實做係行得通㗎。多謝菇徒們，多謝香港人。吓，啱啱開售咗個幾鐘，明明話仲有幾十張㗎，點解一張都唔留翻俾人買啫？好嘢就梗係多人爭㗎啦！何韻詩18種第一站醫館演唱會今日開售，佢仲瞓身奉獻添啊！當然好多謝大家啦，好似好行啦，因為今次呢個演出其實都希望唔淨止係我嘅歌迷可以睇到咯，因為即係入邊個內容其實都係想去講翻香港。本來同你 show 一模一樣㗎嘛，所以佢呢個 show 係以獨立歌手身份搞㗎。因為平時嘅演唱會都係會靠一啲可能有啲客會包咗一啲飛啊，或者會即係有一啲 PV booking 啊，即係嗰啲信用卡啊等等啦。咁我哋今次係即係因為真係想試下，即係如果乜嘢都冇嘅話，咁其實又得唔得咧？咁樣結果好明顯啦，一個字，好得啊！